歡迎嚟到落力，大家好，我係阿力，我係阿樂。咁咧今日咧，我哋會同大家咧分享下一啲我哋入台灣一啲小錦囊俾大家聽下，一齊分享下，係咪先？如果你咁啱係第一次去台灣玩嘅話咧，同埋過咗10月之後先去嘅話咧，都要留意啊，一定要睇到最尾啊，係咪呢啲劇啊？係啊，要最尾，係啦，最尾啱淨係臨拜拜之前嗰個字我先會講噶，冇錯， 10月1號先發生嘅事，係啦，講咗啲乜嘢？廢話唔好多講啦。咁咧，其實咧我哋最主要咧想分享翻我哋咧第一次咧嚟到台灣嘅時候咧，我哋點樣申請嗰啲簽證嗰啲咧？究竟咧去台灣使唔使簽證嘅咧？香港人要係咁，我使唔使去櫃台度申請嘅咧？要啊！呢個人咧係冇全程冇參與過嘅，所以咧佢係唔知啊，因為都係佢搞，我唔知㗎。正確咧係咧喺網上申請就得㗎啦。哦，原來係咁樣。係啊，冇錯，好方便嘅成個流程。咁咧，不過有一個要點，你一定要知道嘅。要點啊？你個要點要點啊？幾好喎呢個，以後就我嘅武器啊！你一講嗰啲咧，你武器係啊，你唔好講咁多啦，武器啊！停到冇電，我驚冇電跌咁耐咧。喂，人哋喺入嚟睇資訊片㗎，大佬，有冇顧及下觀眾嘅感受啊？你顧及下咯，你唔好夠啦。咁咧，其實咧，有一個要點咧，就係咧，我哋一定要係咧喺香港、澳門出世。哦，係啦，而咧你係有呢一個時間㗎，要喺香港、澳門出世啊？唔知坐緊船啊？港珠澳大橋啊？夠鐘啦！咁咧好長，你有冇諗過剪片嘅人好辛苦㗎？係啊，佢剪嘅，好辛苦㗎。啲字幕錯啊嗰啲咧。喂，講翻正經嘢先。咁咧一定要咧係香港、澳門出世啦。咁然之後咧，香港或澳門得唔得啊？係香港或澳門。屌你！哎呀，叮咗你啲，唔係，只要咧你只要咧係香港或澳門出世，有呢一個香港或澳門嘅特區護照或 BNO 護照咧，都可以咧進行呢個網上簽證嘅。但如果你有其他國家嘅護照嘅話咧，都係唔可以申請嘅。係啦，咁然之後咧，如果你唔係香港或澳門出世嘅話咧，咁你要留意啦。如果你係喺1983年之後，曾經以香港或澳門永久居民嘅身份曾經入過台灣嘅話咧，就係可以嘅，可以繼續網上簽證，佢哋俗稱叫網簽啦。咁即係如果從來都冇去過嗰啲就唔得咯喎。如果你係第一次又唔係香港澳門出世嘅話咧，咁就唔得啦，就唔可以用呢個咁簡單嘅網簽。我係香港出世。係，如果唔係你一早去咗做呢個雲端簽證啦，因為雲端簽證咧唔係話難好多，不過咧只係要耐多30日啫。哦，即係需時長啲。佢要審批，冇錯，要審批咁，同埋咧可能要嗰啲資料就要再多啲咁樣啦。哦，原來係咁。咁如果係唔喺香港或澳門出世嘅人士就要留意啦，要預多少少時間去申請佢嗰個入台嘅簽證啦。冇錯啦，咁樣。仲有咧，我當時做完呢個簽證之後咧，其實佢都好快咧就話俾你聽個結果係 OK 咁樣啦。咁然之後咧，print 出嚟嘅時候，你記唔記得我哋曾經有一個問題發生咗？係啊，就係唔知篇彩色定係黑白啊？係，因為咧，我冇講㗎份表。我記得有人講過話一定要彩色嘅，所以我就要你係啦，肯定影相鋪嗰個人啦。我咧就一定要你咧編彩色出嚟嘅。咁但係原來咧呢個已經係過時嘅呢一個資訊嚟㗎啦。冇錯，因為咧而家咧最新嘅咧，只要咧黑白嘅話咧都係可以㗎。哦，同埋不過記得咧嗰張紙咧係都要純白，唔好有即係循環再用同埋太潮咯。係啦，我見到佢有呢個remark 咁樣。係啦，咁可唔可以對接啊？可以，冇錯。接完再接得唔得？即係1/4。可以，冇錯。咁入台之前，即係話去嘅時候有啲咩準備呢？咁咧，其實咧，我哋上一次嘅經歷咁樣啦。入境之前咧，我哋最緊要做咗呢個網簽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做成功咗之後咧，就要編咗出嚟啦，就係黑白噶啦。咁當然你要有你嘅護照啦，你嘅香港身份證啦，而要有嗰個簽證嘅紙質紙本。係
係啦，編出嚟嗰張紙啦，係咁黑白都得嘅咁樣。咁然之後咧，仲有需要帶埋咧，記得有嗰個住宿證明啦。住宿證明其實而家好多人都係用 app 嗰度去訂酒店嘅啫嘛。好似我哋咁咧，我哋都係用 app 去訂酒店。一用 app 訂酒店咧，我就好方便。無論咧 Agoda 啦、Expedia 啦，自己陷入廣告啊？冇廣告㗎。我哋都會咧睇下邊個係比較好用，我哋就會用。哎呀，咦？仲幫我叮咗。知道邊個好用嘅話，我哋就會用邊個㗎啦。係啊，邊個贊助嘅，我哋就用邊個。咁咧然之後咧，仲有係啦，咁即係到時可以 show 俾佢睇啦，咁就 OK 㗎啦。係啦，其實咧機票嘅話咧，需唔需要咧？佢係冇叫過我出示嘅。咁但係咧，有啲人都有講咧，就話你最好咧有一個即係電話 cap 低咗個圖，購買記錄咁就已經可以，因為佢已經入面有晒嗰個電子支票、電子機票嗰個號碼啦，同埋嗰個你個 booking 號碼啦，咁佢哋都一 check 就可以 check 到噶啦，咁樣。咁所以咧有晒喺電話入面就最安全咁樣咯。同埋最好咧就 cap 咗圖佢啦，因為你去到一定有網㗎，一定有 WiFi 噶嘛，或者個信號好慢啊，咁你你去到對住嗰個入境嗰個人職員嘅時候咧，你個人好緊張噶嘛。好似佢咁樣好緊張。係啊，好緊張㗎，一定要講咩喎？一定要行先㗎，一定要我係喺呢個分享我經驗啦。如果咧你譬如同你嘅同行者行嘅話咧，咁我一定要行先嘅，因為咧我有啲咩喐咧就可以喺翻後邊嗰個佢排隊嘅時候就喂過嚟幫我反譯啊咁樣。因為如果佢走咗出去過咗關，咁我得翻賴低我自己個人，咁我點算啊？咩冇溝通唔到㗎嘛？我就好似嗰啲蛇頭咁樣咧。係啊，帶啲人蛇過關。睇有冇事咁樣咧，一有事就走啊！即刻。咁樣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入境小貼士啦。咁最後咧，特別有留意到一樣嘢咧，就係話咧，你入境台灣嘅時候啊，無論你幾肚餓都好咧，你個篋入面咧，千祈唔好放任何嘅肉類喺入面啦。不要說不知道，因為嗰度咧，播好大個咪嘅，好大聲，不要說不知道咁樣。因為咧，你唔可以咁樣搏懵咁樣過關咁樣咯，即係一定會罰你款，即係唔係諗住你去到，咁我掉咗係咪得？係唔得㗎，B B，係即場罰款㗎咯。冇錯，咁所以咧就一定要留意呢一樣嘢啦。咁到底係改咗啲咩咧？10月後，請問講得未呢？我睇下而家條片去到幾多分先。好啦，嚟到最後嘅關頭啦，就係話咧，10月1號啊，原來有一個新嘅政策啊。有啲咩新政策咧？大家咧入境嘅時候咧係需要填呢個入境卡嘅。不過我哋咧係唔需要擔心嘅，即係我哋唔使擔心，佢哋咧。咁睇下同我哋似唔似啦。咁咧只要咧你個樣係啦，你咧點樣去分別？你需唔需要填入境卡咧？最簡單一樣嘢就係話，你使唔使做網簽，同埋你做個網簽嘅時候成唔成功咁樣咯。即係頭先你做嗰個啊？係啦，冇錯。如果你網簽成功咗嘅話咧，你就係唔使填呢個入境卡嘅，豁免咗噶啦。咁咩人先至要填咧？或者咩人唔成功咧？就係咧，如果好似我哋頭先講啦，1983年之後，從來咧冇去過台灣嘅非香港、澳門畫哦，係別你啊，畫咯，畫。咁咧畫要畫香港、畫澳門，即係佢攞香港出嚟畫嗰個澳門。咁咧，咁咩人咧要填呢個入境卡嘅咧？其實咧，除咗網簽以外嘅其他人咧，都係要填翻呢個入境卡嘅。咁其實咧，佢哋嘅官方網站呢一度咧都有寫低咗嗰個網址啦。咁好簡單嘅，入境前3日咧就可以填呢個入境卡噶啦。咁使唔使編出嚟啊？係唔使嘅，冇錯。因為咧，只要咧你填咗，一旦你填咗嘅話咧，你入境嘅時候咧，佢一 scan 你個 passport 咧就已經有資料噶啦。咁所以你係不必填嘅。不必，即係好似去泰國填嗰個入境嗰個冇錯，就係咁方便咁簡單嘅啫。咁所以其實咧都唔係多咗好多咩手續嘅啫。係啦，咁啊大家記得留意啦，即係話如果你咧係從來冇入過台灣啦，又或者係你填呢個網簽或者唔符合呢個填網簽嘅資格嘅話咧，咁就需要填埋呢個入境卡噶啦。冇錯啦，呢個咧就係我哋最新10月1號開始嘅新規則嚟嘅，咁大家記得留意啦。詳情睇翻呢度。好啦，
啦，今日咧我哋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如果你哋都中意咧我哋條片嘅話咧，記得撳 like、撳釘、撳鐘，仲要 subscribe 埋我哋個 channel 啊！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嘅話，對我嚟講係最大嘅支持嚟㗎。咁仲有咧，如果你有啲咩資料補充啊，或者咧，咦，我哋講得有錯啊，或者唔啱都好啦，都可以喺留言嗰度話俾我哋知㗎。記得留言。冇錯啊！咁我哋下次見，祝大家旅途愉快。唔明嘅睇返呢條片啦。拜拜。拜拜。